好影唔影？點解會影赤柱呢個公廁咧？嗱咁我哋以前就係住喺我而家左手邊呢度，就係赤柱8間啦。咁呢度附近所有嘅地方咧，好多都係啲木屋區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一定要有個公廁。咁而特別提呢個公廁咧，就有2件事可以同大家講。第一咧，以前咧呢度咧好猛鬼嘅。咁我家姐佢哋咧夜晚咧就同成班嗰啲妹妹仔咧，佢哋啲閨蜜咧就喺呢度跳繩啊玩啊咁咧。去到夜晚嘅時候咧，我有好多次見到佢哋咧個個攞住電筒咧就照呢個位。我有一晚經過見到點解咁得意喺度照咧，我都好似見到一個好大嘅黑影咧喺度行出嚟咁樣嘅，都幾恐怖。咁而第二樣咧就係我哋啲街童最中意玩嘅咧，就係我哋叫臭蛋。我哋會將啲乒乓波剪爛咗之後咧，就揾啲錫紙包住佢。嗰啲錫紙邊度嚟咧？就係以前嗰陣食煙嗰啲煙盒咁啊，有個錫紙噶嘛。包住之後咧，就揾啲火柴一點到開始差唔多出白煙咧，我哋就會喺個廁所入邊咧抌入去臭嗰啲仲喺度用緊開緊大嗰啲人咧，係真係好臭嘅。咁啊走完我哋就走啦。呢個都係我哋其中即係喺赤柱咧成日好玩好無聊嘅惡作劇嚇。